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。今日呢，週末啊，啱啱呢後邊呢一間食完飯啊，咁啊而家喺呢個叫做咩長塘街地方，咁呢就諗住帶大家呢由呢個位置呢行去地鐵站啊。咁呢度係邊度呢？其實應該大家好熟悉，不過聽呢個名可能唔係好知啊。其實呢度呢係文德路附近啊。咁見到咧呢個附近都係賣啲做嗰啲叫咩裱框啊、裱畫啊咁呢啲嘢嘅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出發啦。咁簡簡單單由呢度咧，我哋行去呢一個公園前地鐵站啦。睇下今日啦，週末咧嗱，睇下有咩睇啦嚇。咁啊，出發啦，事不宜遲啦。呢度行去公園。嗱，其實咧呢個路口行出去啊，無需多遠就已經去到呢一個叫做文德路㗎啦。不過呢條路咧就比較隱蔽，算係一個 shortcut 啊。高級住宅區咁好呢度。高級住宅區喎。咁算㗎啦，喺老城區入邊呢度算新㗎咯喎。比較幽靜啦，呢個咪就係東方文德廣場咯。嗱，今日咧好誇張啊！廣州啊，而家先至點8個字啊，1點8個字，大家睇到嗎？幾多度啊？我冇睇錯啊！我有冇睇錯啊？33度？唔係啊話，真係33度，真係好恐怖。所以咧，廣州咧天氣就係咁噶啦。好緊颱風啊！佢係忽冷叫忽涼忽熱啊，冷㗎啦講唔上啊，忽涼忽熱。涼嗰陣咧就狂風暴雨，跟住咧熱嗰陣啊曬到你咧頭崩額裂。好翳焗啊！係啊。真係攞你命3000啊！前面呢度過馬路。文獻館去過啦，我哋入去裏邊影過添啦。有咩睇嘅？圖書館一個。圖書館。係啦。即係借書嘅。係。真圖書館一個。嗱，對面咧係文德路小學。哇！呢度得唔得？好鬼曬，救命啊！嗱，聽講咧，我哋廣州咧遲啲啊，呢種咁樣咧叫做放電雞嘅方式咧，係會有所改變嘅。咁佢會點咧？嗱，佢會喺呢度啊，白線呢個位置咧，整啲一條條嗰啲鐵嘅矮矮地嗰啲圍欄啦。咁咧喺人行道呢邊咧，佢就封死佢啊！即係話咧，車咧，如果你開電雞想停咧，就唔可以由人行道呢度咁樣過去噶啦。點算咧？喺前面前面嗰度馬路咧，佢會鋪一啲塑膠嗰啲地台仔，跟住咧等啲電雞咧可以咁樣上嚟停啊。其實咧呢個初心咧係好嘅呢個出發點非常之好啊。咁就證明咗話以後咧電雞上人行道咧，應該咧就係會係可以講非常之困難，甚至係不可能啦。但係唔知道佢咁樣鋪咧，要使幾多錢啦？同埋 cover 唔 cover 得了咧？頂唔頂得順咧？我哋嘅財政係一個問題。但係有一點好咧，就係終於咧唔使同嗰啲電雞搏鬥啦。喺廣州好似已經有幾個地方係做緊試點㗎啦。即係起碼我行喺呢條人行道上，我唔使成日驚住背後前面有啲電雞衝出嚟啊！而家咧呢種情況係仲係出現㗎，仲係有嘅。呢個就係孫中山文獻館啊！我哋之前入去睇過啦。嗱，呢度咧以前叫做省立中山圖書館啊，應該而家都仲係咁叫嘅。
邊好喎，呢邊啲樹多，陰好多。係啊，陰涼啲咯。夏天翻廣州，注意防曬、中暑防中暑、防蚊。係啦，兩樣嘢啊！防蚊好重要啊！哇！啱先差啲目睹咗呢一個私家車同電雞啊搶道啊！我見到咁個電雞佬撐咗個私家車腳，撐人哋架車啊！係啊，因為佢一路撳住喇叭，一路喺隔離，人哋喺度開。係啦，跟住可能係咪阻住佢行定點啊？睇唔清楚。即係話，如果佢咁樣喺呢一度開跑個斜坡，咁佢點樣撲上嚟咧？咁佢撲上嚟咪容易對住條車度咯？冇㗎，咁佢就係一個細細地嘅斜坡仔啫嘛，好就係一級咁堆堆嘅啫，反正以我技術咧，應該係上唔到嚟嘅。上唔到嚟嘅，除非呢架車喺好遠，有好大個轉彎位。冇咁佢電雞啊，可能你唔開啫，你開你就知道，其實好簡單啫，你鏟上去。咁我係話咁樣好容易產生碰撞，唔知佢點啊？嗌到佢出嚟睇下睇唔睇到。希望佢唔好碰撞到我得啦。呢度係志美齋啊，中華老字號。好，帶大家入嚟行下呢一個商場啊！呢個其實係喺呢個城隍廟斜對面，咁啊專門賣啲文房五寶啊，又係賣嗰啲字畫啊、裝裱啊咁嗰啲嘢嘅。文房五寶呢度咩都有啊！呢度印章啦，哇，幾多呢啲畫？嗱，我相信呢啲嘢咧喺國外肯定係好貴啊，乃至又唔使去到國外，去香港啦，呢啲嘢都成本都唔平嘅喎。但係咧喺廣州咧，喺呢度就係爛大街啊啦，廣彩瓷器特價230蚊。表畫好考技術㗎，係啊。人工好貴喎。仲有好多技術啊！我之前都有了解過，就係啲古書畫、古字畫咧，佢哋可以將佢即係啲紙如果發咗毛啊、黃咗嘅話咧，佢可以將佢重新整個係洗畫，洗畫可以洗到好靚啊！剪起上面嗰張係啊，油紙，重新幫你再整過係啦。真係技術喎，呢個大師啊！一個唔小心爛咗咧，咁就甩角啦啊！所以咧要對自己嘅技術咧有足夠嘅信心啊，先夠膽接呢一個冇金剛鑽就唔敢攬瓷器活係嘛？呢個就係啦。苦嘅係嘛？咁啊哇，提白聲啊！好啦，行下啊，呢度出翻嚟咧，其實就到咗北京路㗎啦。今日咧因為放假，所以咧大家應該會見到咧人都係比較多啊。好經典嘅益多姐。係啊，一力多姐姐啊，路邊仲有。哇！睇下呢部車幾型。呢個小米啊？係啊，呢個小米嚟喎。欢迎光临都市点心，春潮季系列上新了，初春已至，春潮苏醒。都市点心寻味中国江南天清爽上市，从广西到江南，出现高品质原味茶及新鲜体。啲空調好涼啊！係啦，33度嘅天啊！你喺路上行啊，就我哋咁樣行咗10分鐘唔到啊，成身都係汗啊！呢隻做咩啊？大狗都要趴低唞下涼啊！係嘛？我啲小朋友喺度玩機械狗喎。而家小朋友咧好細就接觸呢一啲 AI 啊！機器人啊，AI 啊，編程，好細個就接觸啦。
即係其實加上呢啲嘢咧，其實本身係嘛喺國內咧發展得好快，所以咧以前覺得呢啲嘢高不可攀啊，成本好貴，而家唔係咯，好平㗎啦。學習成本又低。係啊。哇！呀，今日曬到陰公喎。啊，北京路啊，2點未到。哇！曬到咧。你知唔知琴日啊，龍捲風啊，從化、白雲，即係呢啲係極端天氣。哦，仲有龍捲風添啊！市區內有龍捲風多發。我唔覺有龍捲風啊。因為我哋呢一度好中心啊嘛，你旁邊有好多高樓大廈入邊嗰啲，要龍捲風嘅成因要平原先得㗎。哦，嗱，對面間周大福咧係執定係裝修咧？好多年嘅喎呢間嘢，應該係裝修啊，好啦。真材實料，回味無窮。明日10月30日可以過來挑選啊！呢個位咁大個位，邊個租得到啊？又搞名創優品嗰啲。賣金都已經係最暴利嘅行業啦。这都是哪商业中心吗？嗱，而家咁睇咧，今日咧天氣預報咧就話唔落雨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就唔一定啊。點解咧？我睇佢咁樣又大風啦，跟住咧啲天氣咧又忽明忽暗咁咧，感覺都係有機會會落雨。呢一個月就得那麼今日可以曬得到衫。係啊，成個月啊，即係佢衰在咩咧？佢出咗太陽之後，佢突然之間又會轉得好快，又會落雨喎。哇！呢個路口，你人多到。呢個公廁都裝修咗好多次咯。係啊，嗱，之前為咗個咩全運會啊，嗱執到幾靚仔。什麼形式好了？什麼形式好了？很平很平。什麼形式好了？什麼形式好了？不能打開。好啊，我哋呢度過馬路。對面5月花。啊，對面係5月花廣場啊。嗱，新大新仲喺度㗎嚇，冇執嘅。不過咧，新大新而家咧做百貨做得就真係差啲啊！樓上咧，其實佢而家咧就除咗嗰個叫維也納酒店咧，大家見到之外，仲係做咩咧？做寫字樓啊！所以咧，佢哋最後啊，都係做咗咩咧？都係做房地產啊！佢想轉彎轉唔到咯。佢要轉彎嘅。係啊。哦。定係佢想掉頭啊？係啊，佢轉彎左轉彎。其實而家啲公交車咁長，確實都唔需要。冇㗎啦，呢啲公交車而家開始變成短㗎啦，即係唔會再用啲咁長公交車㗎啦。因為而家公共出行實在太多種方式啦。公交車俾電雞取替咗。公交車限速30，市區內又塞車，再加上限速30，你真係趕時間搭佢你就慘啦。行唔太喐㗎啦。
係啊，嗱呢度五月花廣場啊，係咪入去行？我哋行外邊啦。為咗觀眾，我哋唔入去唞涼啊！係啊，我哋行出嚟。行出嚟俾大家睇睇外邊咧有啲乜嘢啊！嗱，都行翻入去呢個騎樓底好啲啊！嗱，你成個五月花賣咩？賣咩最多？而家賣金最多啊！起碼有4、5間金鋪。食嘢咯，都係呢兩樣。所以廣州啲商場咧，嗱，好似老城區啲商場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做餐飲為主啦。你話做嗰啲咩好似天河嗰啲咁啊，做啲咩潮牌啊，唔得㗎，完全唔撈雞。就喺度。所以咧，好割裂嘅，即係你話如果想買啲想啲後生仔行嗰啲好潮嘅嗰啲輕奢品牌咧，你喺老城區喺廣州揾唔到嘅。想去行呢啲商店，即係行啲品牌啊，或者行啲買啲乜嘢咧，呢類型嘅物品咧，你就只能夠去天河，攞款式係咪？攞款式。冇其他選擇。即係精緻漂亮嘅就要去天河。冇錯啦。老城區咧就係接地氣。係啊。嗱，呢度就係浙燈都會。買個1蚊蛋撻啊！飲杯1蚊豆漿啊！咁啊，你嚟老城區啊！係啊！經典山西老陳醋啊！老陳醋啊，嗱又嚟啦！咁啊，呢啲戶外平台你都係要利用嘅，你對業主嚟講，佢都係一份收入。老陳醋。仲有咩啊？貓屎咖啡、香水啊，仲有嗰啲咩粉係嘛？都係一齊噶啦。係喎，曾幾何時嘅快時尚品牌之王啊 H&M 同埋 Zara 啊喺廣州咧。之前又因為有某啲風波原因咧，咁啊所以咧導致佢嘅生意越嚟越差。廣州咧剩翻冇幾多間。中華廣場。中華廣場有，呢度有。好啦。有天環咯，係啊。以前最大嗰間淘金。H&M 又 Zara 嚇。好似啊，我冇記錯係咁。大嗰間咪喺淘金天橋嗰度。係啊，嗰間都執咗啦。嗰間最早執嗰成棟樓啊！嗰度冇辦法，嗰棟樓。疫情之前就唔得。係啊。好啦，行到嚟呢度咧就係動漫星城啊！呢度係往前行啊，呢個位置往前行係吉祥路啊！嗱，睇到綠樹成蔭咪知道呢度犀利啦，人民公園啊！呢間星巴克都好舊㗎。係啊。但係呢間星巴克好多古仔㗎喎，因為大家都一定喺度唞涼嘅。咁啊，電插又冇電，好正常啦。入邊啲嘢又冇人執咧，冇辦法，人太多，啲服務員唔夠。係啊。嗱，呢個係動漫星城啊，廣州嘅號稱廣州秋葉原啦。即係你估佢唔到係咩咧？原來動漫星城咧係粵海集團旗下嘅。冇錯啦，就係我哋之前講話天河城嗰個集團啊，所以我哋成日都話佢反應快啊，就係點解咧？嗱，捉住咗廣州最能夠盤活商場嘅一條妙招啊，就係呢個二次元化。呢個係因應唔同嘅商場地點，佢有制定唔同嘅計劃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商場咧，我哋去到週末咧就會有好神奇嘅情況出現啊！帶大家望一眼啦。嚟到啦。
而且咧呢個位置佢係去地鐵站嘅必經之路嚟嘅，所以咧個人流咧一定係好複雜嘅。佢又專登會將個空調開到好行，係啦，你一定係要行入嚟嘅。冇錯啦。你行唔行都要行入嚟，行咗入嚟你又唔好諗住咁快走啦係，一定要買啲嘢先。嚇。呢度50蚊2件啊！呢衫呢個價錢同以前當有咩區別咧？係啦冇嘅，咁多年啦。睇下啦，呢個咧我成日都會過嚟睇啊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 Back to the Future 3嘅嗰台火車啊，回到未來3嘅嗰台火車。哇！呢啲模型，我平時咧有嘢冇嘢都會過嚟睇下㗎。堅嘅嚇，唔係嗰啲國產㗎。梗唔係國產啦，呢個係 Bandai 出品啊。好嚟啦，嗱，前面呢度咧就我啱先所講嗰個奇觀啊。嗱，大家見到好多人坐喺度啊，呢個中庭位置喺度化妝啊。啊，點解會喺度化妝咧？啊，係因為咧呢度叫動漫星城啊嘛，咁咧一到週末咧就會有非常多人咧過嚟玩 cosplay 啊，即係角色扮演啊。扮演自己中意嘅嗰啲叫做動漫角色啊，所以咧就要現場咧喺呢度啊，咁啊開始化妝、着衫啊，咁咧呢度咧就已經係算係形成咗一個產業㗎啦啊，咁啊佢哋咧應該啲化妝師咧係網上約咗之後咧，再過嚟呢度咧現場再化嘅。佢哋好多係互助㗎，即係例如我係化妝學校畢業嘅，咁我想幫人哋做呢行，咁我免費幫你畫咁樣樣，係啊，即係練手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你會喺呢個位置咧見到有好多好似我哋面前呢啲咁樣 cosplay 嘅嚇，即係角色扮演咗嘅一啲小朋友啊，其實佢哋都好後生嘅啫嚇，可能都係10零20歲啦嚇，高中啊咁都有可能㗎。高中生最多嚟嘅就。啊，高中生、初中生都有嚇。而且商場又唔會趕佢哋，就俾個位佢哋咁樣去做，其實好好啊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最特別就係呢樣嘢嚇。所以我話啱先嗰間星巴克好多故事咧，你行入去，諗下啲阿姨阿叔行入去見到，哇係穿越咁嘅喎。係啊，好啦，咁睇完呢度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啦，我哋要行翻去地鐵站啦，因為咧有下一步嘅安排啦嚇。呢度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留言俾我聽啊，因為我哋之前都拍過，但係咧我哋時不時咧都會過嚟睇下啲咩新嘢嘅。OK，咁今日我哋視頻咧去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中意我哋頻道嘅要點個訂閱啦。咁跟住我哋鏡頭咧，每日去睇廣州周邊唔同嘅嘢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。呢度入去嘅地鐵站啦，我哋先講安檢，係咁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